早晨啊，大家好啊，歡迎嚟到我頻道。睇片之前，麻煩大家幫手撳個 like 支持下先。今日呢就回暖啦，好暖啊，手襪都唔需要帶啦。俾你睇下呢度啲積雪，都仲係好犀利。唉，呢個市長真係冇鬼用啊！有啲急啊，我趕路啊，所以求其拍下，我冇帶穩定器，希望唔會睇到你頭暈啦嚇！哇，幾多樹，壯觀咧！哦，狗狗好可愛啊！呢度係去 Atlantic， 呢個係一個 hospital 醫院嚟嘅。多車好多車，要等多一陣，未過得馬路住，好心急，好心急，快啲快啲，快啲快啲！啊，跑啊要！前面呢就係嗰個 Grand Park。DeKalb 啊，here 呢度，但係咧其實又帶少少手襪好啲嘅，都凍嘅。哇，靚到，本來想唔影嘅，忍唔住，唉，慘不忍睹啲雪，呢啲垃圾，唉，唔知個車幾好，禮讓我，叫我行先。唉，索晒氣啊我，冇辦法趕時間，又行過呢個公園，唔帶你嚟睇下，你唔知係咁咧。我依家日日都着住呢對鞋噶啦，唉。千祈唔好跌倒，跌到啊冇本錢揾錢啊！唉，呢個公園好靚，我懷疑佢呢前晚偷偷落咗場大雪。如果唔係呢，有乜理由突然間多咁多雪呢？我琴日嚟到睇到，琴日嚟過睇過啊，好多雪，厚咗1倍。因為早排其實嗰度樓梯級嗰啲雪呢已經。即係睇到係少咗啲，你睇下依家厚咗1倍雪，真係要上網買個滑板喺度滑下雪，拍條 video 俾你哋睇下。其實我好想，但係又唔記得咗，跟住又好忙呢。唉，日日咁做影片，好忙。其實做 YouTube 咧，真係要做好多影片，猛咁大量生產影片，咁樣先會有好多流量，同埋好多粉絲。好勤力㗎，做 YouTube 啲人。啊，你見到我啊，一路行啊，一路拍，唔好放過。咁你就知道我有幾勤力啊！所以咧，大家幫忙點讚、訂閱、分享，多啲做喎，仲要。我啊聽講呢，依家好多啲唔知乜鬼嘢，印尼定印度乜鬼嘢病毒，嚇到我死下。快啲戴翻個口罩。呢個公園後邊幾靚，因為呢。我驚有時傳染啊！唉，你哋都係啊，戴翻口罩好啲啊！你哋欣賞下呢個公園嘅美景，真係好靚。啲雪咧好刺眼嘅，大家記得戴口罩之餘，戴埋呢個太陽眼鏡。
因為啲雪咧好刺眼。如果我哋後生嘅時候唔注意保護眼睛咧，好容易白內障嘅喎。紐約咧，一朝早同傍晚嗰啲太陽咧曬落啲樓度，佢雖然咖啡色，但係咧望上去橙色，好鬼靚。我又嚟到中央公園呢度尾站，你睇下啲雪，到處都係雪啊！哇！呢度呢啲啊慘感啲啦。唉，哩哩呱啦嗰啲車，救護車啊！睇下中央公園呢邊，咁鬼嘈。睇下，犀利！呢度好容易跌倒，睇睇。成個公園都係雪啊！不過佢公園有鏟雪車應該，如果唔係咧，呢度冇晒雪嗱。上呢度玩下，今日啲雪咧好得意啊，佢會自己爆，好似斷裂，度度都係咁樣喺中間嚟斷裂。哦吼！呢架車啊，開到咁埋。呢度咧係去五大道啊，好似。哦，隻狗好得意啊！哦，隻狗幾得意，你睇下幾得意。喂 ，hello hello， 你好得意啊！So cute。Welcome， 跟住肥仔，哦，佢唔使狗帶啊，衰豬，幾鬼得意，你睇下佢。Bay Parkway呢啲幾靚啊，滑捋捋嘅蛋糕，雪嘅鐵路軌，真係呢場雪真係誇張。唉，今日都已經一個禮拜，Bay Parkway，犀利咧！呢度一堆堆啲雪就冇啦，嗰邊仲有少少。但係呢度我真係覺得好震驚嘅，一路去都係咁。呢啲我諗佢唔會鏟呢啲雪，肯定。等佢自己溫度低，自己用。溫度高，出太陽。聽日講乜？通常呢，去嗰度有啲畫嗰度呢，就係去到Canal 街呢。就係嗰個6號車去 Uptown 嗰個出口嚟嘅，所以而家向前行先。今晚都幾多人搭地鐵喎。Bay Parkway呢度呢 N 車啊，如果日頭嚟呢，喺Chinatown嚟半個鐘咁就到啦。但係如果繁忙時間呢，哇，整你個幾鐘啊，陰公。所以租屋嗰日呢，第一日嚟睇屋啊，
哇，幾開心啊！以為哇半個鐘就到啦，快啲租呢度。點解知住落先知原來，唉，原來唔係，原來係日日都唔同。唉，今晚都幾多人下喎，八大道。淨冇乜雪喎呢度，而家係晚上8點幾，咁多人搭車。呢個咩站？59街嘅呢度係13街，面都冇咩人搭車。新 lift 啊，新嘅電梯幾好用，幾乾淨，幾光猛。啊！呢啲鋪頭啊閂晒啦。一堆堆雪。哇！呢一壇嘢結啊，底鬆高咁。呢度裏邊有暖氣，有時啲乞衣入去嘆暖氣，過夜喺度瞓覺，嚿冰。唉，都唔知幾時先至清得到，你睇下呢啲。好似啲岩石咁啊！啊！呢啲咁真係幾惡搞。污糟邋遢，污糟邋遢。嗰度仲有鋪頭未收。哇！呢啲好暖啊！好想買一頂啊！呢頂幾好睇，暖粒粒啊！呢啲。呢頂帽都好靚。呢頂帽好靚，不過我已經有一頂紫色，不過我頂冇呢頂咁靚。哇！呢啲〜包住耳仔啊，好暖嘅。綠帽啊，大綠帽。依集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先，好多謝大家睇晒我條影片。如果中意我影片嘅朋友，中意我頻道嘅朋友，記得點讚、訂閱、分享，多啲留言，訂閱埋我其他 channel 啊！多謝，下集見，拜拜。